Number 11. Let f of x equals bracket x minus 1 whole square, bracket x plus h plus k, where h and k are constants. When f of x is divided by x minus 1, the remainder is minus 28. It is given that f of x is divisible by x minus 3. 咁而家熒幕所見呢條題目咧係改編自2015年文憑試數學必修部分1卷嘅第11條嘅。咁咧喺題目當中咧，我哋有幾個重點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當下呢個多項式 f 括號 x 咧被 x 減1除嘅時候咧，有個餘數負28。第二個咧就係話咧，當佢俾 x 減3除咧整除，換言之咧真係冇餘數。咁喺呢度咧，不妨我哋重溫翻下多項式裡面兩個好重要嘅定理啦。第一個咧就叫做餘式定理，係啦，英文叫做 remainder theorem。remainder theorem。咁呢個定理係講啲乜嘢嘅咧？佢就話咧，如果有個多項式 polynomial， 呢個多項式啦，假設叫做 f of x 咁樣啦，佢咧俾一個線性因子去除 is divided by 某個線性因子啦，我當係 x 減 a 咁啦。咁當中個 a 係一個常數。咁咧呢個餘式定理咧就可以話俾我哋聽，喺呢種情況底下咧，嗰個餘數係啦 remainder 個餘數咧，咁我知道係一個數字嚟嘅啫。而呢個數字嘅數值咧係會等於 f 括號 a， 就好似咧將佢代咗個 a 落個 f 裡面計算個數值咁樣。咁有時咁好死唔死，嗰個 a 一代咗落去計到係0噶嘛。咁如果個 f 括號 a 係0，咁會點咧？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二個定理所講到啦。呢個咧叫做因式定理，喺英文咧叫做 factor theorem。係啦，呢個因式定理咧，佢係話咧，如果咧 f 括號 a 咧，如果係啦嗰個多項式 f 啦喺 a 個點嘅取值，即係 f 括號 a， 如果係等於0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推論到 x 減 a 咧 ，x 減 a 就會係 f 嘅一個線性因子啦。嚇 ，is a factor of f of x。咁換言之下，亦即係話咧能夠被 x 減 a 去整除，即係亦都可以話咧 f 括號 x 咧 is divisible by x minus a。咁有時咧個線性因子未必咧係好似呢度咁靚仔，係 x 減 a 咁嘅形狀嘅。咁有機會可能個 x 嘅係數未必係1嘅喎。咁可能如果係啦嗰個 mx 減 n 咁樣嘅款嘅話咧，咁咧計出嚟嗰個餘數咧就會係變咗 f m 分之 n 啦。個情形咧就好似你當咗 mx 減 n， 如果係0嘅話，計算個 x 嘅數值，咁x 嘅數值就應該係 m 分之 n 咯。係啦，咁同樣道理喺因式定理啦，如果計到係啦 f m 分之 n 等於0，當中 m 同 n 係啲常數啦。咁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咧推論到咧，係嗰個 mx 減 n 咧會係呢一個 f 嘅一個因子嚟嘅。咁有咗呢兩個定理去幫助我哋咧， A 部分咧就相對嚟講係非常容易噶。Part A find h and k。根據餘式定理，我哋知道 f 括號1咧係應該咧會等於當嗰個多項式 f(x) 咧被 x 減1除嘅餘數，而題目話俾我哋聽咧，呢個餘數咧係負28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嚟講咧 f 括號1應該會等於負28。咁但係 f 括號1咧，我哋諗一諗，我哋其實咧係將佢代翻落去 f 嘅算式入邊。咁當我代咗個1落去，咦又減翻1喎，跟住括號2次方喎，然後咧乘以括號1加 h 咁樣啦。係咪？再加 k 咧就會等於負28。咁但係1減1咧就會0咗嘅呢度。咁所以嚟講咧就會令到咧我知道 k 咧係會等於負28啦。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要睇啦，因為咧 f 咧係能夠被 x 減3去整除嘅。咁即係話咧 f 括號3嘅話咧 ，f 括號3嘅話咧就應該會等於0。根據因式定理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又代佢入去啦。
將佢嗰個3減1括號2次方，跟住咧，然後括號啦3咯，就再加 h 刪括號，再加翻 k 就會咧等於0。咁但係由於頭先咧我哋已經計咗 k 咧係-28㗎啦，咁我哋咧只需要代翻落去，咁就得咯。咁喺呢度解條方程啦，3減1就變咗2啦，咁就有2次方喎，咁所以咧就會咁啦。咁然後就3加 h 刪括號啦，就等於28，係啦，咁亦即係咧3加 h 咧係會等於7嘅，係啦，咁即係 h 係4，咁完成咗 A 部分咯。Part B. Someone claims that all the roots of the equation f of x equals 0 are integers. Do you agree? Explain your answer. 咁題目咧要求我哋咧判定下 f 括號 x 等於0嘅所有根係咪全部都係整數？咁咩叫根咧？咁roots 嘅意思係根嘅意思啊。咁咩叫根咧？就即係話咧，我哋假設如果我哋設咗 f(x) 等於0嘅時候，應該會計算到 x 嘅數值嘅。計出嚟嗰個數值，我哋叫佢做個根。咁計出嚟嗰幾個數值咧，如果佢全部都係 integers 啊，即係話咧係整數。咁整數咧可以正可以負㗎，咁咧亦都可以零㗎，即係包括0啦、正負1、正負2等等嗰啲。咁我哋想知係唔係所有呢啲根咧都係整數？咁個做法都唔難嘅 B 部分嗰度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假設咗 f 括號 x 等於0先，然後咧就將頭先 A 部分計到嘅數字咧代翻落去，亦即係會有咧 x 減1啦，刪括號2次方，跟住咧 x 加4刪括號，再減28會等於0。然後咧，我哋嘗試咧將左方嗰度展開咗先。咁利用到完全平方恒等式去幫我哋啦。咁x 嘅2次方減 2x 加1刪括號啦，然後咧就括號 x 加4再減28咧就會等於0。咁然後我哋咧就將佢再展開一下啦嚇。咁我哋睇一睇究竟個 x 3次方啦，首先會有係咪？咁所以就應該會 x 3次嘅。有留意下啦，究竟嗰個x 2次項究竟會係乜嘢咧？咁樣我哋睇一睇，我哋可以有兩個方式啦，可以係4乘落個 x 2次度啦，或者咧係-2乘落去個 x 度都得嘅。咁所以咧，根據上述嘅觀察，我哋知道可以咧係加咗4x 2次，再減翻2個 x 2次，所以咧就真係加 2x 嘅2次咯喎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再計算嗰個 x 項啊。咁個 x 項咧就要咁樣諗嘅，佢可以咧係由1乘落個 x 度啦，或者-2x 乘落個4度產生嘅。咁所以咧就會變咗-8x 就再加 x，咁即係咧其實係減咗7x 㗎。咁至於個常數項方面咧，分別有加4同埋減28嘅，咁所以咧應該會得出減24嘅。咁然後咧就等於0。咁由於我知道 x 減3係咧呢一個 f 嘅一個嘅線性因子嚟嘅，咁由於題目呢度講咗啦，咁所以咧我理論上可以將 x 減3咧係去抽出嚟，咁剩翻嗰隻括號究竟會有啲乜嘢咧？咁我哋可以比較一下，為咗要令到個 x 3次項嗰個係數係1，係啦，咁即係話咧括號入邊一定要涉及個 x 2次項喺度。至於個常數項咧，要產生到個-24出嚟，即係要諗下-3要乘咗某數之後會變咗-24。咁將24除1除以3咧，我就知道個常數項咧一定咧要係正8先至得嘅。咁然後咧我就要諗一諗，究竟中間呢一度究竟要補個咩 x 落去咧？咁樣，咁我哋可以用類似頭先嘅方法去諗。我哋知道咧 f 多項式當中 x 2次方嘅係數係正2。咁而咧喺我哋而家嘅計算嘅當中咧，我哋會產生咗-3乘 x 嘅2次方嘅。咁理論上應該要將 x 咧乘咗某個 x 項之後咧，要將佢合併之後要產生到正2x。咁好簡單，2加3等於5。咁我就知道咧應該要加翻5個 x 喺中間，咁咧就可以產生到咧題目嗰個正2x 2次啦。咁如果唔信嘅話，檢查下喎，-3x 2次。加翻5個 x 2次就會變成咗正2x 2次啦。
咁當然啦，如果唔中意用呢個方法嘅同學咧，亦都可以嘗試用長除法啦，或者用短除法咧，都可以計到相同嘅結果嘅。好，咁我哋咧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再諗一諗，如果 x 減3括號x 2次方加 5x 加8等於0，換言之，即係話一係咧就會係 x 要等於3，或者咧要麼咧就係 x 2次方加 5x 加8等於0。係啦，咁啊即係話一係就 x 等於3啦，要麼 x 等於3，要麼就係 x 2次加 5x 加8等於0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可以利用到呢一個二次方程嘅公式去做嘅。咁啊，二次方程嘅公式咁啊提一提，就係咧，如果有個二次方程 ax 二次方加 bx 加 c 等於0，係啦，咁喺呢一條二次方程嘅當中，咁我哋有3個係數啦，分別係 a 啦、b 啦同埋常數項 c 咁樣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咧可以利用二次方程嘅公式咧，就係 x 會等於首先咧就要負 b 嘅，然後咧就加減開方，然後咧就要 b 嘅2次，再減4a 乘落個 c 度，然後咧再全式除2個 2a， 咁就可以咧計算到個二次方程嘅答案啦。咁我哋代一代啦，咁就知道咧應該係乜嘢啊？要負5啦，加或者減開方5嘅2次，減4乘以1乘以8，然後再全式咧除以2乘以1。咁好不幸地啦，係啦，我哋會得出兩個唔係實數嘅根㗎，係 x 係3啦，或者係啦 x 咧係等於負5啦，加減開方負7除以2。咁我哋留意到啦，呢兩個根啦，負5加開方負7除以2，同埋咧負5減開方負7除以2。由於咧佢哋涉及一啲開方嘅負數啊，咁所以其實咧佢哋唔係實數嚟嘅。咁亦即係話咧，佢哋唔係整數嚟嘅。咁既然唔係整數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呢條算式裏邊有其中兩個唔係整數嘅非實嘅複根，咁所以咧就唔同意個宣稱啦。咁我哋最後答句就係咧 ，the claim is disagreed， 就唔同意啦。咁我哋咧就完成呢一道嘅題目咯。咁希望呢一條嘅短片對大家有幫助啦。我係戰地記者黃恆之，為大家報道。Thank you very much. Bye.